Hi， 大家好，又係 Patrick 同大家講金同埋銀啦。鮑威爾咧喺呢個禮拜表示，聯儲局並不急於降息。星期五股市下跌，結束咗2個多月嚟嘅最糟糕嘅一個禮拜。因為特朗普嘅交易失去動力，被誤導嘅瘋狂股市咧將要停止於面對極差嘅基本經濟因素。同時咧，我會話俾大家聽經濟衰退嘅日期。事不宜遲，現在請大家細心欣賞2024年11點3期嘅金銀週報。美國10月 CPI 按年升 2.6%， 按月升 0.2%。撇除能源及食品價格嘅核心 CPI 按年升 3.3%， 按月升 0.3%。以上4個數據咧，均與市場預期一致。鮑威爾喺禮拜4演講中放鷹，佢表示通脹率正在接近局方嘅2% 長期目標。喺勞動力市場狀況大致平衡，而且通脹預期良好嘅情況下咧，預計通脹率將繼續朝住2% 嘅目標下降。佢將近期美國經濟嘅表現描述為非常好，無需急於降息。喺呢個聯儲局進入減息週期，美匯咧就持續強勢。情況確實有點奇怪嘅，美元上升主要係最近聯儲局官員對減息嘅態度，似乎咧冇市場預期咁鬆手，口氣咧有點硬。諮商所 FedWatch 工具顯示，12月減息0.25厘嘅可能性為 58.2%， 低於本週稍早前嘅 80%， 而維持利率不變可能性為 41.8%。喺過去一個星期咧，美匯指數升 1.81， 報 106.74。道指跌544點，報43,444點；標指跌125點，報5,870點；納指跌606點，報18,680點；黃金跌123美元，報2,561美元；白銀跌1.17美元，報31.18美元。黃金版咧正處於震盪波動期，長期嚟睇咧，雖然美國降息嘅節奏有可能放緩，但考慮到全球風險不確定性仍舊較高，喺全球各國紛紛出台降息措施嘅背景下咧，美元存在進一步貶值嘅空間，黃金版價格依然存在上行嘅動力。今年美股持續牛氣沖天，三大指數咧屢創新高，但美股估值之高，令部分投資者感到擔心。用嚟判斷美股估值是否過高或過低嘅巴菲特指數最近攀升超過200%，該數字遠高於歷史平均嘅水平，顯示股票相對於經濟狀況已經被嚴重高估，股市可能遭受崩盤嘅危機。巴菲特過去曾就指標解釋指，該指標設定為100%係合理嘅，若喺70至80嘅時間可能代表股票好便宜，買股票可能有利嘅，但當接近200時投資者就唔應該玩火啦。巴菲特指數上次高位係喺2000年網絡泡沫破裂前嘅，最近則在2020年大流行發生、經濟衰退之前發生嘅。巴菲特指數係將所有交易活躍嘅美國股票嘅總市值除以最新季度嘅國內生產總值 GDP 嘅估值計算，以兩者之間嘅比率嚟判斷市場是否被高估或者低估。目前呢個比例係超過200%，估值如此高預示着未來市場低迷，因為股價同經濟嘅基本面之間差距越嚟越大。到目前為止我哋所知道就係巴菲特喺第三季淨賣出360億美元嘅股票啦。黃金明顯喺近日失寵，相比起數碼黃金比特幣喺美國大選後嘅瘋狂升勢，星期二現貨金價昨日曾失守2600美元關口，一度跌1% 至2589美元。同過去嘅情況相比呢次美國大選後金價跌幅似乎有啲過度啦。即使選舉嘅結果確實消除咗一定程度上嘅不確定性同埋風險，過去2次美國大選中
中咧，黃金一個月嘅中位數跌幅咧略高於3%。瑞銀財管喺一份報告中指出，美國國債孳息率預期喺未來6至9個月咧仍會呈現下降嘅趨勢，呢個將會為黃金咧構成呢個支撐嘅。更重要就係黃金作為對沖工具，投資多元化嘅工具需求咧仍然完整無損。該行繼續建議以美元計價嘅平衡投資組合中咧配置5% 比例嘅黃金。傳統而言咧，美元債息同埋金價咧呈相反走勢嘅，因為貨幣嘅貶值咧會推升以美元計價嘅黃金，而美國國債作為經濟學定義中咧係冇風險嘅資產嚟嘅，債息回報咧等同於持有黃金嘅機會成本，故債息嘅回落咧將有利金價表現。請大家要注意，你嘅訂閱咧係俾我做片好大嘅動力嚟嘅。如果你睇到呢度咧，你仲未訂閱嘅話咧，請你訂閱，給我點讚同埋按下鐘仔。請睇廣告並將呢集咧分享俾你嘅朋友。多謝大家支持。特朗普嘅當選咧，令到啲人咧對強勢美元嘅回歸咧逐漸形成呢個共識。上個禮拜五公佈最新嘅數據顯示，美國民眾咧估計短期嘅通脹降溫，美國經濟以及個人財務狀況前景都更為樂觀。喺呢種情緒嘅推動下咧，美國消費者信心指數攀升至近7個月以嚟咧最高點，一定程度上咧提振咗投資者嘅情緒，增加咗強勢美元回歸嘅可能性，對國際金價形成呢個壓力。但事實上，食品、燃料、住房同埋其他基本生活用品價格飛漲，俾消費者帶嚟沉重嘅打擊。仲有信用卡、汽車貸款、抵押貸款同埋其他債務咧，每個月嘅還款額咧激增。剛公佈10月通脹 CPI 為2.6%，創3個月嘅高位。黃金協會咧喺10月30號咧發布咗2024年第三季全球黃金需求趨勢報告，顯示2024年第三季全球黃金需求總額為1313噸，較去年同期增長為5%。由於第三季金價連創歷史嘅新高，以美元計價黃金需求總額首度突破1000億美元，較去年同期增長35%，刷新歷史嘅紀錄。不久之前咧，國際投行高盛咧上調咗黃金嘅目標價，預計到2025年初咧，金價將達到2900美元，高於先前預測嘅2700美元。市場對特朗普獲勝嘅反應咧，讓人哋想起2016年，金價大幅下跌，伴隨住美元飆升同埋10年期公債殖利率上升。如果呢種情況成立嘅話咧，黃金版咧可能會喺10月中旬之前咧繼續面臨呢個壓力嘅。不過要注意係2016年特朗普獲勝時咧，聯儲局資金利率咧喺呢個0.25至0.5% 之間，而係聯儲局剛剛開始加息嘅週期。今日聯儲局基金咧價格要高得多，而且聯儲局咧正在降息，所以我不認為事情咧會好似以前咁樣發展嘅。仲需要注意係2016年黃金正處於多年嘅熊市尾聲，現在咧黃金牛市才剛開始。喺央行創紀錄買盤推動下咧，呢種買盤咧可能會持續到未來嘅1-2年。最近美匯指數咧大幅上升，但值得注意就係美匯指數一直徘徊喺100至106之間。如果強勁突破108個咧，將確定突破嘅，否則佢正在接近一個重要嘅阻力位啦。簡單地講，要扭轉黃金下跌嘅趨勢咧，並支撐更多上漲嘅空間，金價必須收喺2760美元上方，板就要收喺33美元以上，才能防止進一步下跌嘅。選舉結果可能會喺短期內咧對黃金造成壓力，因為資金咧會從呢個避險資產轉向風險較高嘅增長型投資。然而喺特朗普擔任總統期間咧，我可以預期咧赤字擴大同埋美元轉弱嘅，金價咧有望喺11月至12月中重返呢個2760美元。美國前財長薩默斯喺2021年咧曾準確預測美國上一輪嘅大通脹，當時佢指喺疫情嘅刺激計劃將創造過剩嘅需求，導致經濟過熱。為拜登政府認為咧通脹只是暫時嘅，結果美國通脹咧自2021年春季開始飆升，並喺2022年6月咧升至9.1嘅40年最高嘅水平。喺星期三，薩默斯接受 CNN 訪問時警告，如果特朗普兌現競選期間嘅承諾咧，
包括推行減稅嘅措施，對進口商品全面徵收關稅，大規模驅逐非法移民，以及干預聯儲局利率嘅決策等，將遭受比2021年更嚴重嘅通脹衝擊。他希望特朗普能在這任期吸取教訓，調整計劃以避免導致通脹，否則佢認為通脹將升至雙位數字。如果最終通脹嘅重臨，聯儲局只有再加息。美國最新公佈10月 CPI 為 2.6%， 符合市場預期，但創3個月嘅新高。薩默斯亦對此表示，聯儲局同埋市場仍低估經濟過熱嘅風險。聯儲局加息背後嘅想法係減慢呢個經濟增長嘅。通常情況之下當聯儲局停止加息時最終會喺18個月內導致呢個經濟衰退嘅。聯儲局上次開始停止加息係喺2023年7月嘅。利用呢個歷史嘅關係，我哋應該會在2024年尾前睇到呢個經濟衰退嘅。但由於寬鬆嘅財政政策同埋寬鬆金融狀況持續強勁地推動呢個經濟增長，我哋好可能會喺呢個週期打破呢個18個月嘅紀錄嘅，先至發生經濟衰退。我相信喺呢個經濟環境下經濟衰退、股災同埋滯脹最有可能就喺2024年底到2025年上半年某個時間發生嘅。我預計黃金版將跟隨股市先下跌，但黃金版下跌只係短暫嘅，然後黃金版就進入大牛市，黃金會升上4000美元，白亦都會升上100美元嘅。不過最後都我嗰句，變幻才是永恆，咁大家就要拭目以待啦。最後，如果大家想請我飲咖啡嘅話香港嘅朋友可以掃描左邊嘅匯豐銀行 PayMe 或者掃描右邊嘅支付寶，而海外嘅朋友可以透過 buymeacoffee.com 請我飲咖啡嘅。歡迎大家加入我個 Patreon 成為我嘅會員。如果你仲未訂閱嘅話請你訂閱，因為你嘅訂閱係俾我做片好大嘅動力嚟嘅。請按下鐘仔給我點讚，歡迎大家留言，每一個留言我都會好仔細咁睇嘅。請睇廣告並將呢集分享俾你嘅朋友。多謝大家支持，下次再見，拜拜。